睇住翻鬼頭點樣黑我哋香港人。今次喺部戲裏面有其他好多唔同嘅角色啦，包括有啊林家輝啦、林家棟啦、有吳鎮宇啦、有鄭則仕啦。大輝，唔好大輝。咁啊，幾位都係影帝級人馬。大家有公開有幻視，還定安定有我啊？同阿黃景先生啦，一合作做過同樣一個人物入境隊之前，而呢部戲就係佢離開警隊之前。 好似兩部戲夾埋就係呢位先生嘅一個人生。香港突然間，所有警察都罷曬官嘅啫嘛，冇亂咯。好，鎮宇咧，我同佢識咗咧好多好多年，竟然係破天荒第一次同佢合作。最大嘅驚喜就係同到阿梁家輝、家輝哥面對面同場演出咯。喂，你咁啊，我哋可以一日趕好多場出嚟都仲得。 可能難掩大家心中興奮，所以有幾多招就掟幾多招出嚟。因為梁家輝演過場落，佢唔想再重複，咁所以佢就爭取做跛豪。一出手啊！花咗未有天流大腿。我希望我贏嗰度咧，即係盡量會貼近啲呢個人，用咗個特技化妝。佢一上就冇位入，冇錯。但係咧開工嘅時候，有一個跛下跛下咁嘅人行入嚟。 我真係唔認得佢係邊個。鲍鱼虾饭差啊，都系收我。鼻哥窿塞咗好多棉花，似真實嗰個豪哥。啊，好辛苦㗎，真係犀利。唔係，唔係，其實呢件事。我覺得最好玩嘅地方就係同阿顧天樂嗰種默契，係完全唔似大家過去睇嘅所謂兄弟情啊，嗰種情義。 好大膽咁樣用一個情侶嘅處理手法去處理呢兩個男人。Action，你要追求邊點啊？跟住走。創作過程裏面都有傾到好多唔同嘅故事性質嘅一啲方向嘅嘢。咁大家火花在於就係大家都有大家嘅矛盾，即係導演都俾咗個方向我哋，你哋嘗試下咁樣去處理啦咁樣。你話俾觀眾聽啊！徐樂做咗《中華探長》。 欣赏个演员，欣赏剧情之余，其实你细味紧入边嘅内容咯。同咁多位影帝一齐合作，都自己觉得系啊，真系可以大家系有较量嘅，好睇嘅。